各位亞軍好位，天文台喺夜晚7點改發9號烈風或暴風風力增強信號。颱風小犬集結喺天文台以南大約70公里，預料向西北或西北偏西緩慢移動，靠近珠江口一帶。小犬採取較為偏北嘅方向移動，較為接近本港。小犬嘅雨帶亦有所增強嘅。咁位於香港以南嘅黃茅洲咧，亦都錄得颶風級嘅風力㗎。按照現時嘅預測路徑咧，小犬同香港天文台最接近嘅距離約為60至70公里。截至下晝4點40分，政府收到7宗冧樹報告，分別一男一女喺風暴期間受傷。氣象專家就警告，小犬環流較少，但仍然唔能夠掉以輕心。小犬喺香港南面掠過，南區鴨脷洲海怡半島喺8號信號發出之後，風力顯著增強，海面泛起湧浪，海旁已經被圍封。喺巴士站，行人攞住遮都差啲俾強風吹翻，要行返屋企亦都相當狼狽。強風甚至推動行人。打風水浸黑點杏花村，朝早已經相當大風，強風伴隨住大雨，天氣都明顯轉涼。工人加緊加設擋水閘，部分嘅樓宇大堂貼上咗膠紙，有住戶亦都如常準備防風。因為我度向東北啊，咁所以今朝係大風咗少少。風越嚟越大啦，睇到把遮都反晒咁滯。今朝話冇乜啊，冇乜雨冇乜風啊，而家就已經明顯好大啦，啲風又大，雨又大啦。係啊！咁而家打算點啊？而家打算嗱翻屋企啦，危險啊呢度。冇諗到咁快咯，睇個風好似夜晚先近噶嘛，但係佢話依家有啩，咁咪當早啲收工翻屋企食飯。有小朋友喺大雨同埋強風下，仍然去到球場踢波。少少大雨啦。咁點解仲踢波嘅？因為冇嘢做咯。驚唔驚拗柴？唔驚。點解嘅？因為我技術好咯。喺杏花村遊樂場，康文署架設咗擋水閘，亦都喺岸邊拉起咗封鎖線，咁防止海水倒灌同埋市民係靠近岸邊。喺強風下，跑馬地雲地利道有大樹冧樹枝，壓到2個正係清潔嘅女工，樹枝阻礙咗部分行人路，多個消防員清理。其中一個受傷嘅清潔女工頭部受傷，送往灣仔律敦治醫院治理，另一個女工就需要坐上輪椅。有氣象專家話，小犬嘅環流雖然較細，即係破壞力可能較弱，但係就提醒市民唔能夠掉以輕心。小犬已經係喺香港100公里範圍以內㗎啦。如果大家仲記得嘅話咧，2018年嘅山竹咧，其實距離香港最近嘅時候都係100公里到嘅。暫時嚟睇，因為小犬嗰個環流咧係較為緊密嘅關係啦，咁所以咧即係嗰個破壞力，即係如果你同山竹比較嘅話咧，應該係有一段距離嘅。咁但係我哋都唔可以睇少呢個小犬嘅威脅啦。佢又話10月打風唔算罕見，但係秋台比較容易受東北季候風影響，比較難預測。無線電視記者林俊軒報導。政府話，截至下晝近5點，暫時冇收到水浸或山泥傾瀉報告。市面人流唔算多，部分市民就選擇飲茶消磨時間。不過有酒樓就收加2服務費。小犬襲港，上個月初黑雨期間曾經出現嚴重水浸嘅黃大仙，下晝暫時未有失守。至於地庫曾經成為祠堂嘅黃大仙中心北館，豎起多個膠水板連埋沙包。部分鋪頭照常營業，嚟行嘅多數係附近嘅街坊。有乜安唔安生啊？佢嚟到都冇計㗎。佢唔係人嚟㗎，人係聽話啫，唔係人啊嘛。風嘅颱風隨時會轉彎㗎嘛。你覺得而家嘅措施夠唔夠咧？即係有乜夠唔夠啊？而家你啲未整好就又嚟啦，做設構都冇用㗎。應該都做足安全措施啦，係嘛？經過上次咁樣。我唔擔心喎，我好相信黃大仙嗰啲議員喎。
至於傳統水浸黑點鯉魚門，下晝部分時間大雨都未見水浸，咁擋水板同埋沙包已經準備就緒。下晝小圈嘅風雨唔及上次蘇拉，部分人選擇繼續出街。不過喺銅鑼灣唔係好多鋪頭開門做生意。北角英皇道呢間酒樓喺門口就貼出告示，話颱風之下收加2服務費。午市過後嘅入座率大概係一半。有茶客就話有內地朋友因為打風要延長留喺香港，咁所以揾地方消遣。覺得唔係好值咯，嚇唔會貴咯。咁而家諗住去第二間睇下。有大把啦，周圍都有得食。都合理嘅，人哋8號風球都要翻工咁辛苦，今晚可能危險啲咯。我都唔知啊，我係去攞位嘅時候先發現加2，咁都算啦，約咗朋友喺度一齊食。酒樓就話以往嘅週末，如果遇上8號信號，都係收加2服務費。無線電視記者陳嘉欣報導。海陸空公共交通都受到風暴影響，巴士同埋渡輪停駛停航。機管局預計航班運作聽日維持正常。新渡輪中環來往長洲同梅窩，下晝2點半已經停航。唔少離島居民中午趕到中環碼頭坐尾班船返屋企。本來今日要翻工嘅，翻咗一陣間，跟住差唔多話2點鐘會扯風球，所以翻去咯，就翻我哋咯，可以早啲翻長洲咯。有內地旅客嚟到碼頭先知道打風，但選擇繼續行程。我們剛下那個高鐵就直奔那個島，也不知道有颱風，所以你問到我們了。如果風太大的話，我們就在那邊住一晚也可以啊。港內嘅天星小輪、尖沙咀往中環、灣仔嘅渡輪，同埋富裕小輪中環來往紅磡航線都已經全部停航。陸路交通方面，城巴、九巴同龍運日間路線都已經停駛。港鐵就話列車同輕鐵8號信號期間維持服務，高鐵香港段就維持正常。唔少本身坐巴士同飛機嘅旅客轉坐高鐵。巴士停運咗，所以翻唔到去，而家只能轉嗰個高鐵翻去咯。去機場，然後那邊機場跟我說就是那個航班取消了，所以呢我現在就是崩潰來這裡，就是加一個票。而喺機場，機管局話運作正常，預計全日有90班航班取消，130班航班延誤。最主要係延誤同取消嘅航班呢，係內地同埋日本嘅航班居多嘅。咁而延誤嗰個時間呢，平均大約都係30分鐘左右，所以其實延誤嗰個情況呢，就唔係好嚴重嘅。預計嗰個航班嗰個運作，聽日係暫時維持正常。機管局又話，如果天文台改發更加高嘅信號，機場快線將會停駛，呼籲旅客預留較長嘅時間安排往返市區嘅交通。無線電視記者翟元報道。而家已經改發9號信號，林俊謙喺杏花邨，你嗰度嘅風力有冇增強到啊？係啊，關可謂喺9號信號生效之後呢，其實喺杏花邨呢度咧感受到風力啦同埋雨勢咧都係增強緊嘅。咁其中風力咧見到其實風力咧講緊咧喺後面喺海邊嗰度咧吹過嚟嘅猛烈陣風咧，其實嗰個次數咧係越嚟越頻密。有陣時大風起上嚟咧，個人咧都未必企得穩嘅。咁而雨勢方面咧亦都係非常之大。如果當啲雨咧係乘住啲風勢吹埋嚟，我而家咧係背對住個風位，如果係迎面嘅話咧，啲雨會打落塊面度咧，好似針吉咁痛。咁可以同大家睇下咧杏花邨海旁呢一度嘅情況。咁嚟到晚飯時間啦，咁暫時咧就見唔到話再有市民咧係嚟到岸邊嗰度咧去感受風暴嘅威力咧，或者係觀浪。咁而海面咧其實係不斷咁樣咧反起一啲嘅湧浪㗎。咁而且咧嗰個湧浪嘅次數咧都係非常之頻密。咁而嗰個嘅水位咧，比起我哋下晝做直播嘅時候咧，已經係漲咗好多，而亦都有唔少嘅浪花咧，係不時咧拍打上去岸邊㗎啦。咁每當民安處嘅隊員咧係巡邏經過，如果係有市民係靠近岸邊嘅話咧，都會勸喻佢哋離開。而天文台都呼籲市民咧係要盡量遠離有風暴潮危險嘅低窪地區。我哋會繼續喺外面跟進住最新嘅風暴消息，先將時間交翻俾新聞部。好啊，唔該林俊謙。而喺澳門8號風球仍然生效，預料會喺晚間維持。內港一帶唔少嘅商戶做好防水浸措施。
而港珠澳大橋來往港澳交通就一早暫停，令到唔少嘅旅客大失預算。受小犬影響，澳門晏晝雨勢明顯加劇，巴士、輕軌等嘅公共交通陸續停止營運，唔少市民都趕尾班車返屋企。過往喺暴雨嘅時候，經常水浸嘅內港一帶，多間鋪頭提早閂門，有鋪頭喺門外設置防水閘。有凍肉店嘅店主話：起初認為小犬威力唔大，就冇特別準備。但而家擔心會有狂風暴雨引發水浸，造成嚴重損失，決定搬走凍櫃等嘅貴重財物。而家要我哋自己做好準備咯，如果唔係損失就係我哋咯。將啲櫃啊搬嚟啊，將啲貨搬嚟咯，即係凡親驚水浸嘅嘢，我哋都搬嚟佢，即係減少一定嘅損失咯。一陣間啲夥計會搞，呢個必須嘅。澳門交通事務局就呼籲駕駛者要將車停泊喺安全嘅地方，而當局已經協調博企喺8號風球期間向市民免費提供4000個車位。而為咗確保交通安全，港珠澳大橋早喺晏晝2點半起已經臨時封閉主橋，往來港澳嘅出入境服務同交通工具亦都停止運作。有唔少旅客去到澳門口岸先知道消息，批評當局太遲公佈，令佢哋未及反應，大失預算。而家未掛8號風球都咁樣，你又咁樣急期3號風球都再停航嘅啫，咁樣即係冇預算喎，你咁樣。冇收到啊！嚟到呢度先知道啊，等停咗8號風球先翻到去啊。近巴營運商就話，已經買咗停運班次嘅乘客可以經微信或者官網免費辦理退票。無線電視記者陳樹怡報導。